爛腳嘅腳氣嗰啲，佢都可以搽。嗰啲過咩敏嗰啲，佢都可以搽㗎喎。係啊，過咩敏嗰啲佢都可以搽㗎喎。講真啦，你嗰啲咁㗎，喺出邊買，你冇得俾你試。呢個呢，佢有得俾你試。呢個佢有得俾你試。你覺得啱使，你留低正品嚟㗎，你冇使擔憂。佢係廠家做出嚟㗎，唔係我做出嚟㗎。我做出嚟呢，可能你就唔放心咯。呢個係廠家㗎，廠家發貨，知嘛？你邊度養嘅痕嘅，你就攞嚟質。爛腳嗰啲啊，呢啲咁㗎，拗到甩皮嗰啲咁啊，咁樣拗到甩皮啊，生爛腳腳氣腳氣腳味嗰啲咁㗎，你又攞嚟質。呢啲咁㗎，牛皮癬、濕疹、蕁麻疹嗰啲啊，你都可以攞嚟洗。可以試用1個星期嚇，你覺得啱使嘅你留低，唔啱使嘅可以俾翻佢。比較溫和啊，冇嗰個激，冇嗰個數，比較溫和噶，好溫和噶呢個嘢。嗱，睇到未？佢好溫和噶，可以俾你哋試過用過嚇。如果你哋有牛皮癬㗎，好似呢啲咁嘅天氣啊，嗰啲。好似呢啲咁嘅天氣啊，好多痕㗎。嗰啲熱痱痕癢嘅，佢都可以攞嚟質。邊度痕嘅，邊度癢嘅，你都可以質。你個細佬痕都可以攞嚟洗，洗得，而且仲係亮強。搽上去呢，佢係涼嘅，涼浸浸。搽上去佢係涼浸浸。嗱，呢真係我搽過嘅，睇到未啊？佢搽上去呢係涼浸浸嘅。濕疹、牛皮癬、蕁麻疹嘅，佢都可以幫到你嘅喎。濕疹、牛皮癬、蕁麻疹嗰啲，可以俾你哋試過用過嚇，知嘛？只要你係有呢啲咁嘅。有牛皮癬、濕疹、蕁麻疹嗰啲啊，你記得7箱。7箱呢，我俾過個試用裝，即係好似阿教授咁啊，個細佬痕㗎，成日去308嗰啲啊，細佬痕㗎，癢㗎，你咪拍翻去俾細佬搽咯。嗱，呢個咁樣嘅，好溫和，由頭到腳佢都可以攞嚟搽嘅。由頭到腳你都可以攞嚟質。你就算搽晒佢一針，佢都唔會扣你㗎，因為佢可以試用嘅。嗱，呢個嘢佢可以試用㗎。嗱，你搽晒佢一針，佢都唔會怪你，睇到嘛？真㗎，你搽晒佢一針，佢都唔會怪你。搽上去呢，佢係涼涼地，好清涼，好清涼㗎。蚊滋蟲啊、毛毛蟲嗰啲啊，佢都可以搽。蚊叮蟲咬啊、毛毛蟲嗰啲啊，整到一浮浮嗰啲咁㗎，佢都可以搽。可以啊，你嘅都可以啊，點解唔得啊？我都講咗你個細佬養都可以咯。你細佬養，你咪拍翻去俾你細佬搽咯。嗱，呢個嘢講真啦，你喺出邊啊，你身痕身癢，佢冇得俾你試。你喺直播間呢，佢有得俾你試1個星期啊。佢可以俾你用1個星期，你覺得啱使嘅可以留低，唔啱使嘅可以俾翻佢。嗱，呢個好溫和㗎，細蚊仔啊，細蚊仔嗰啲咁㗎瘡瘡啊，頭上嘅面上嗰啲咁嘅瘡瘡㗎，佢都可以攞嚟搽㗎喎。佢咁㗎喎，嗰啲爛腳拗到出晒水嗰啲咁嘅爛腳啊，呢啲咁嘅爛腳啊，爛腳臭腳嗰啲嘛，腳氣嗰啲啊，佢都可以攞嚟搽嘅，可以試用，係可以試用嘅。覺得啱使，你留低；唔啱使，你可以俾翻佢。可以俾你哋試過用過嚇。
嗱，睇得未啊？睇得未？佢係好溫和，佢係純植物做出嚟嘅，佢冇嗰個基，冇嗰個數。嗱，講真啦，你求其喺出邊啊買真呢啲咁嘅嘢啊，你最少都要幾廿蚊，你話係咪先？你買咗，你又